CBN 賣旗日將於5月30號星期六喺港島區舉行，我哋好需要你嘅支持，以禱告、以行動、以金錢支持 CBN 拍攝更多精彩生命故事星火飛騰，同埋製作更多生命動畫 Superbook， 將上帝嘅信望愛傳遍全球華人家庭。衷心邀請你登記成為 CBN 賣旗義工，同埋支持今期認購，直接捐款支持我哋。你亦都可以成為 CBN 賣旗大使，鼓勵身邊親戚朋友奉獻支持我哋，即刻行動啦！透過熒幕上面嘅方法報名參與 CBN 賣旗日，願主賜福你。我住咗佐敦25年啦，差唔多25年。咁我以前都係港島人，咁啊結咗婚之後先搬嚟。呢一區啊真係好方便，係咪食嘢啊？我下邊嗰條街全部都食嘢嘅。仲有個油麻地咧，大家都會諗起果欄啦。果欄俾咗好多人工作喺裏邊啦。同埋我都發覺油麻地係咪啲樓咧係比較舊？咁啊裏邊都住咗好多人，咁有好多嘅老人家住啦，咁有好多基層嘅市民都喺度住啦。一企一陣就唔行得咯。我好想咧去接觸佢哋，去了解佢哋，實踐我嘅理想，好似耶穌服侍人一樣。李偉雄，街坊叫佢做大雄。幾年前退休開始，佢差不多每日都遊走佐敦油麻地，關心探訪有需要嘅朋友。呢位係鐘婆婆啊，而家好需要運動啊。有一個咧就係我成日都接觸嘅婆婆，佢都差唔多90歲。咁佢最近就跌傷咗嗰個嘅膝頭哥啦。咁佢而家行得唔係幾好嘅。阿總啊，成個跪喺度啊！1啊2啊3，好，同埋呢個位，好需要咧人幫佢去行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個情況唔會有啲咩改善。咁但係啲屋企人都冚唪唥老啦，佢都80幾啦，咁佢啲妹咧都70幾80啦。我能夠付出到，咪每日走去同佢行咯。有時如果好天啲就去公園度同佢行。係啊，帶我睇醫生啊，帶我覆診啊，帶我運動啊。我而家行到幾步都好啦嘛。阿惠芳康復嘅路程咧，都有繼續你嘅看顧，有繼續你嘅保守喺裏邊。公園裏邊咧，接觸到有一個街坊，好爽嘅嚇，日日打大赤辣喺嗰條街度。有一日咧，我發現唔見咗佢，因為佢話俾我聽，佢哋夜晚去呢個即係尖沙咀嗰個海旁嗰度瞓。咁我哋走喺度揾佢都揾唔到。後尾咧就俾嗰啲即係街坊咧，因為我都識幾個街坊，就話俾佢聽啊，唔知係咪上個禮拜喺度過身嗰個咧咁樣。我就走去嗰個嘅警察局嗰度咧，就話我哋想攞翻佢個遺體。警察局嘅要求咧就係話要1個禮拜裏邊澄清楚你嘅身份，同埋佢真係冇屋企人啦，佢先可以俾你搞後事。咁所以1個禮拜後咧就有個警察俾電話我，就話你可以領我遺體。最後都係我走去認屍啊，幫佢做埋嗰個後事。世界教我哋係咩啊？有啲人嘅生命係有價值啲嘅，即係佢好似佢哋嘅存在，根本好似對嗰個社會係一個阻礙添。可能對有啲人嚟講，但係我都覺得上帝創造俾我哋嘅生命，我哋真係好尊重佢。喺上帝嚟講，佢都係有價值、有尊貴。大雄成長於60、70年代，爸爸早逝，靠媽媽獨力湊大3個仔女。佢讀完中學就做公務員，後嚟喺教會認識到太太。突然間我就患上一個好急性嗰啲中耳裏面發炎，個人會暈，瞓下覺會瀡落個地。但係唔係話絕症嚟嘅咁啊，但係要長啲時間去復原啦咁樣。
咁一定會諗起好多嘅問題。呢個世界多過唔多，少過唔少，點解我要嚟呢個世界生活咧？點解有咩意義嘅咧？做人為有咩意義咧？咁因為咁樣咧，又真係我覺得好特別喎，就遇到我第一個嘅信耶穌嘅朋友，帶我翻去教會啦咁樣。因為嗰時候我就問做人嘅目的係咩啊嘛嚇，咁俾我嘅睇法，原來我哋係真係有一個嘅創造主，創造主係愛我哋，因為咁佢嚟呢個世界為我哋死，同埋佢復活，俾到我哋有新嘅生命。呢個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嘢，對嗰陣時講我就最需要就係呢啲嘅嘢，最後就決心咧就一定要信主啦。我做嗰份工咧，其實就冇乜女仔識嘅，因為做地盤啦，咁有段時間我甚至禮拜日都要翻工嘅，真係好少見啲靚女。去到30幾歲啦嚇，真係好似為我上帝為我安排嘅咁樣，咁都係啲教會裏面嘅弟兄姊妹介紹嘅咁樣，咁啊介紹咗之後，佢又好願意同我即係發展啲更深入嘅關係。我哋都好中意去旅行啦，佢好中意有啲藝術嘢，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去歐洲。退休大概半年到啦，跟住原來發現咗已經差唔多係好末期嘅癌病。咁1年裏邊就已經用晒咁多治療嘅方法啦，咁啊手術啦、化療啦、電療啦，甚至幾萬蚊針嗰啲叫免疫治療啦。佢話好痛咯，我就係捉住隻手同佢祈禱。咁但係祈禱之後，佢可能慢慢佢又會平靜咗。佢過身嗰一日，咁我覺得佢已經好痛苦啦。咁我就同上帝講，我話：如果我覺得佢好痛苦，不如你接走佢啦。咁啊真係唔使2分鐘之後，大班人已經同佢急救，跟住佢就過咗身。咁啊當然係傷痛。而家你唔好話我都唔痛，我一定都痛嚇。咁我其實每次去佢墓前咧，其實我都會喊，即係做男人都唔係好想俾人睇到喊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我都覺得冇辦法去忍住，因為個感情已經咁多年啦。但係我都覺得係有盼望咯嚇。咁我覺得始終我一定係會見翻佢。當時係2000年，即係大雄55歲提早退休之後1年。佢問自己餘下人生應該要點過？呢個時候信仰俾到佢方向。我好感受到即係人生裏邊嗰種嘅限制啦，嗰種嘅痛苦。但係即係我只係覺得咁諗咧，如果人唔係有呢啲咁嘅痛苦或者有呢啲病痛咧，人係會點啊？係只會越嚟越自私嘅啫嘛，係越嚟越會自我中心嘅啫嘛，越嚟係越唔會去關心人、去愛惜人噶嘛，因為呢個係有罪嘅世界啊嘛。我好相信就係話，上帝容許我哋有呢個好似咁唔完美、咁有痛苦、咁有病痛嘅人生裏邊，就係去俾我哋學得點樣去愛人。咁我自己又冇細路哥啦，能夠付出嘅時間都比較多啲，咁所以我覺得可唔可以用我呢啲咁嘅條件咧，我去服侍我哋去接觸呢啲油麻地或者佐敦嘅街坊啊咁樣。認識到有一位咧，就係佢中咗風，突然間有一日，佢話唔見晒啲證件，咁我哋咧用半日嘅時間咧，就幫佢補領翻晒翻嚟。咁從此之後咧，佢就好信我哋，好信任我哋啊！咁咧就好多嘢都同我哋講啊咁樣啦。咁咧就最後咧好不幸發現佢原來佢有個叫做血管瘤啊！咁呢血管瘤即係其實係好似個計時炸彈咁樣，唔知佢幾時爆。因為我同佢陪診啊嘛，佢唔識問個醫生嘛，咁我同佢問啦。佢原來我太太喺國內嘅，咁佢話一定要翻去探佢咁樣，有個女。因為嗰陣時係2020年啊嘛，好多撈舊嘢嘅，翻去大陸咧唔係咁容易嘅。咁我幫佢有撩鼻哥啊，上網去訂嗰啲鐳射嗰啲咁樣，我幫佢搞晒啦。咁啊最後就送咗佢翻去國內咧。點知佢翻嚟之後咧，突然間個血管瘤爆咗。咁喺醫院裏邊咧，我哋好明確咧，
佢係想信耶穌。咁跟住咧，佢就過咗身啦。咁呢件事咧，對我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好深入嘅一個嘅記憶裏邊。咁同埋我都覺得我做咗一件即係好有意思嘅事啦，成為佢最後階段嘅一個嘅好嘅朋友，令到佢覺得即係人間係仲有一點嘅溫暖。嘅人咧係能夠領受你福音嘅好處，我哋獻上感謝，跟住主。我哋有個叫使命廣場門徒會，我哋好主張咧，一個使命門徒咧係要走入人群嘅，走入我哋嘅對象，佢哋嘅生活環境當中去服侍佢哋。呢度會派飯啊嗰啲咁樣。我成日話咧，阿大雄咧，佢服侍嘅時間，比佢真係同人講福音嘅時間咧，可能係9:1之類嘅。大雄係唔介意勞苦，呢個正正係福音嘅精神。由淺入深，其實我諗從4個字講起啦，即係喺油麻地去實踐上帝嘅道，讓反省入心裏邊。咁我哋就喺疫情裏邊咧，睇到社區嘅需要，咁就結連弟兄姊妹同埋堂會一齊回應。今次呢個咧，我哋就叫同區齊查經啦，就同啲街坊。呢個好有意思啊！呢個祝福佢咯。升官發財發達，哇！大家都係諗呢方面啊。幾間堂會嘅傳道同工同埋弟兄姊妹咧，都係用心設計內容嘅。有力嘅快跑跟隨主。我哋唔係就咁打一本聖經，而係好多互動啊、睇片啊、唱歌啊、做話劇啊咁樣嚇。咁佢哋都相當投入嘅。離開咗素人嘅，大雄其實佢係好早期，即係由我哋成立 NGO 之前咧。佢已經嚟參與㗎啦，咁佢喺呢個區裏邊咧，已經係做到好多街坊識佢嘅。佢又好樂意去陪診啊，去探訪啊、探病啊，甚至有啲街坊過身，佢之後嗰個嘅跟進，個親和力好高啊，咁所以同啲街坊都好容易熟絡。咁佢又唔係好計較啊，咁所以好多街坊都中意佢。聖經裏邊咧有一個咧耶穌講嘅比喻，有一個俾人打到冧嘅人咁啊，有啲咧尊貴人士經過冚唪唥唔理佢，咁啊，但係有一個咧最唔起眼嘅人啦嚇，最俾人睇低嘅人，佢去理佢，佢扶起身，跟住佢唔夠錢啊，塞夠錢俾佢付湯藥費咁樣。即係耶穌去問你認為邊個係你嘅好鄰舍咧？咁當然係嗰個最唔起眼，最能夠幫到佢嘅人啦。耶穌佢嚟呢個世界，佢唔係高高在上，佢係入到人間最卑微、最唔俾人睇得起眼嘅角落裏邊，佢去服侍人。其實喺太太患病之前，大雄已經照顧過媽媽同外父，如今佢哋都先後返到天家。作為服侍者，大雄知道自己有限，但慶幸身邊有人協作同行。我哋禮拜3晚都會探一啲露宿者嘅，咁咧有時露宿者會發脾氣，因為佢想要嘅嘢你俾唔到佢啊嘛，咁咪掟嘢咯。第一次又唔慣，第二次覺得係咁啦，你會憐憫到佢哋嘅。有好多嗰啲味道啦，同埋啲虱啦嗰啲你又要去克服。咁同埋有一啲你知道佢分明嚟攞你着數嘅啫嘛，可能攞咗你啲嘢拎去賣啊，不斷好似利用你嘅愛心咁樣咯，有時好多嘢我都有掙扎嘅，我都諗下，仲需唔需要探佢咧？值唔值得繼續探佢咧？不過我都覺得都唔係咁重要噶咯。曹操都有知心友，關公都有咩對頭人啦。呢個世界我哋唔能夠面面俱圓，唔能夠面面都個個都咁 friend 噶嘛。
咁如果我覺得能夠繼續發展即係嗰個友誼，大家嘅信任咧，咁咪繼續咯。接觸咗個街坊咧，佢同佢嗰個細佬嘅關係唔好。咁有一次咧，佢個細佬走出嚟鬧我，咁啊同佢鬧交啊，我直頭拍台話：你點對你大佬㗎？你咁都對得咩㗎？跟住佢行咗去咯咁樣嚇。咁我覺得即係喺我反省裏邊，有時我覺得會唔會可能我用詞都有啲過分啊？但唔係講粗口啊，但冇接近講粗口㗎啦。其實嗰次都 Alan Sir 好多嘢我都要揾佢，話俾佢聽，譬如我探成點啊，佢有啲咩需要啊，有咩問題啊咁樣。我諗嘅嘢一定係有啲缺漏喺裏邊㗎嘛，係有啲不足喺裏邊㗎嘛。我要需要人同人講，慢慢一路咁樣去修正。個條氣都係差啲咧，條氣差啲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其實佢80年代到嚟香港啦嚇，咁佢又冇乜點讀過書啦，咁都係靠自己即係捱大嘅咁樣。佢嘅老伴咧都好不幸啦，過咗身啦。咁之後好多啲法律程序啊，或者好多跟住啲事咧，我都跟住阿婆婆咁樣。大雄本身佢接觸街坊都好有經驗㗎啦，即係同我哋開始嘅時候咧，差唔多同步嘅，即係我哋都係互相學習嘅啫。所謂提點啊、訓練咧就唔講得，不過係喺過程裏邊咧，有啲街坊我哋都係一齊牧養緊嘅嚇。咁我哋喺裏邊就有啲嘅分工啊，同埋有時我哋係有個默契咯，即係究竟我哋可以去到幾多，同埋個街坊嘅情況，我哋應該點樣有個一致啲嘅共識去接待佢嚇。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協作。明顯嘅就係露宿者係有改善到嘅，依家係多咗唔同嘅單位就一齊去接待同關心。咁甚至我哋見到一啲露宿或者本身瞓麥當勞嘅，依家都上咗樓嚇，或者佢已經開始揾翻嘢做。我哋嘅意向就係結連堂會裝備信徒同埋服侍嗰個社區。咁而呢樣嘢，我覺得唔單止淨係油麻地佐敦可以做，香港唔同嘅社區，佢哋都可以做，同埋開始係有啲嘅轉化開始緊。店豪咁即係佢認識我之後咧，佢覺得喂，你應該要同人分享下喎。咁我諗下咁都好嘅，咁即係我心態就諗就係話想多啲弟兄姊妹。如果有好似咁嘅條件嘅話，就出嚟去關心其他嘅人。咁佢屋企人咧都係喺國內嘅，咁呢段時間咧好多時候嗰啲覆診咧，我哋都或者好多嘅照顧咧，即係我都盡量去幫手啦咁樣。即係你唔一定要學我，係咪啊？個個人都有個人嘅特色，但係最重要嘅，我哋嘅信仰係叫我哋去關心人，去服侍人啊嘛，好似服侍耶穌咁啊嘛，係嘛？哪怕你去服侍一個人，你只不過係為佢代禱嘅啫，咁簡單嘅啫，咁都 OK 嘅喎，係咪啊？上帝都係好開心嘅喎，好悅納嘅喎。其實我而家可以好舒服咁過日神都得嘅，我走去環遊世界，或者學自己嘅興趣咁樣，我係絕對有嗰個能力。但係我覺得嗰啲嘢唔係最重要，因為嗰啲嘢點都係會過去。強腿的，乜嘢係我覺得最真實而恆久嘅咧？就係我哋能夠有一啲嘢，令到我永遠我哋存喺心裏邊，覺得係有意思、有意義嘅嘢。我哋求神咧去帶領佢哋嘅一家，都繼續嘅幫助保守佢，用耶穌嘅名字祈求。阿門。而家我就將我個注意力去晒啲街坊度，我希望能夠服侍到街坊，將街坊好似當係我哋屋企人。嗰啲服侍老人啊，真係唔係講錯，所有天父派佢嚟。有人話香港鄰舍關係薄弱，連隔離住咗邊個姓乜都唔知道，好難翻返去以前舊社會家家戶戶打開門左鄰右里嘅日子。不過睇完大雄嘅故事，又有冇令你改觀呢？有人選擇退休享受生活，有人選擇退休增值自己，大雄就選擇遊走喺佐敦油麻地，關心照顧有需要嘅人。
聖經入面耶穌教導你要盡心盡性盡力盡意去愛主你嘅神，又要愛鄰舍如同自己。我哋唔敢講可以做到愛鄰舍如同自己，但至少可以出一分力，從簡單做起。一個微笑，一句問候，已經可以為鄰里之情添上溫度。不如就請你而家跟我同耶穌咁講啊！親愛嘅耶穌，我求你嚟打開我嘅眼睛，俾我去見到我嘅鄰舍，見到佢哋嘅需要，見到佢哋嘅可愛之處。求你都俾我見到你俾咗啲乜嘢嘢我，讓我可以以我嘅雙手，以你俾我嘅恩賜去服侍佢哋。多謝你愛我，主耶穌。睇完今集故事，希望咧可以為你帶嚟啟迪同埋反思。如果你想進一步認識信仰，或者得到代禱守望，好歡迎你用以下嘅方式同我哋聯絡，我哋願意成為你嘅同行者。你嘅留言一直撐住我哋㗎，好似早前有觀眾喺 WhatsApp 咁講，認識你哋真係好啊！你哋嘅影片做得好好，好感動人。多謝呢位觀眾咁撐我哋啊！我哋一定會繼續加油，努力去拍好每一個生命故事。CBN 好需要大家撐住㗎，無論係 Facebook 或者 YouTube， 都好想拜託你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你嘅舉手之勞將會幫助到影片接觸到更加多嘅人。我哋仲好想請你成為我哋嘅同行者，你可以成為 CBN 分享大使，願意向人分享我哋嘅製作，或者 send WhatsApp 短信去到64696090，表示願意收取 CBN 嘅最新消息，又或者成為我哋嘅月捐者，只要掃一掃呢個 QR code 就可以直接奉獻啦。因我看你為寶為尊，又因我愛你，所以我使人代替你，使列邦人替換你的生命。